受到好太陽咁咧照射喺呢個時間咧，咁就有宣誓啦。咁啊，宣誓咧就都會有呢個會咧會有啲嘅分享嘅，未有過，有冇啊？有嘅可以分享。好啦，咁啊呢樣嘢有個分享，但係你分享先㗎嘛？係啦，我都會。咁就我哋咧舊年宣誓嘅時候咧，就有可以向住大家，唔使企住，大家可以啱啱手向住。咁咧舊年宣誓嘅時候咧，就有我啦，有阿師母啦，咁有位叫阿莊嘅，今日就唔喺度啦。咁啊有 Leo 啦，咁啊師妹。咁所以每個人咧都揀咗一眼燈就代表一啲嘅意思啦。咁啊紅色咧就係代表基督嘅寶血，藍色咧就係好似代表天空盼望，咁就綠色咧代表成長，又加咗個綠色。咁咧呢個咧所謂黑色咧係啦，上面係包咗一個紫色嘅字，就代表基督嘅受苦。咁咧，但係咧去到今年嘅時候咧，就我哋其中一個成員咧，年頭咧就冇再參與，亦都冇講係咩狀況。咁啊，小道消息底下知道佢所謂唞下啦，或者係避開下啦。咁就咁但係佢有翻佢自己嘅教會出過咁阿莊，咁就咁啊都有啲傷心啦，咁離開咗冇一齊。佢之前次次都嚟咁滯㗎嘛，好近。係咩好近？咁就一個好乖仔，咁幫手帶落區嘅。頭先我講嘅落區係幫手帶。咁佢冇翻嚟喎，係咩狀況咧？咁好似阿博士話齋，其實好乖嘛，即係大家覺得啲要做嘅嘢，好需要做嘅嘢就做啦，係咪？咁我永冇四路嘅。咁但係咁樣底下咧，可能有好多嘢係自己裏面都積咗一啲辛苦。咁所以咧，去到呢個位咧，即係有一次阿 Leo 話，佢可能都係漂流嘅，即係我哋都接待咗佢一段日子去漂流咯。咁我都覺得可能對佢嚟講，可能係一個成長嘅階段。即係過往可能3年幾嘅時間，佢一直喺度服侍啦、參與啦。咁佢而家有一刻有一個決定，覺得都唔係純粹叫離開下我哋，或者係叫做即係佢要轉變下佢一個嘅方式啦，或者成長到一個階段。咁佢家姐咧就形容佢係都想逃避下。咁佢家姐係加拿大嘅，咁啊逃避下。咁我都有曾經諗過，呢個會唔會一個不負責任？即係都有諗過，即係好真實。咁裏邊都有好多矛盾，即係個矛盾掙扎位係，既係知道佢可能，梗係喺呢度有某啲嘢令到佢不舒服啦。但係佢又好 enjoy 喎，佢幾 enjoy 又幾係不舒服。咁佢又既係離開咗，我哋又同時間又好掛住佢嘅資源，嘗試接納佢呢種離開，即係不斷有好多嘅矛盾掙扎。我覺得就算嚟到而家咧，都仲未完全覺得佢走咗就走咗咯咁樣，定係點？咁啊曾經有都有一啲嘅我哋嘅弟兄姊妹都會離開咗，咁但係咧阿莊離開咧就我都問上帝，佢真係真係要離開，可唔可以唔離開啊？唔捨得。呢個仔好乖，佢服侍又好多喎，我都問佢問題。咁但係適逢呢個時間嘅時候咧，就其他嘅弟兄姊妹咧就好唔知點解不約而同又埋位啊，即係翻嚟就嗰啲幫下手參與又再深一啲。咁我就同上帝講，佢而家係咪
點啊3換1啊咁就但係都嘗試去消化下呢、個年青嘅領袖嘅離開呢個群。咁佢未夠唔夠30？阿莊30啦，啱夠30，啱夠30，可能好想決定自己人生一啲事，或者好意識到自己人生要到某啲階段咁啦，所以都嘗試去接納啦。接納係接納有呢種痛，或者有呢種失望。但同時間又覺得，咦佢可能都真係成長，都係一份欣慰。咁呢個就係少少一個我哋團隊嘅生活歷程。雖然見到有一個弟兄 ready 宣誓啦，用咗1年嚟 ready， 但同時間亦都有啲弟兄咧等唔切睇佢嘅宣誓就暫別啦。咁都有邀請阿莊，會唔會嚟啊？咁當然佢即係咁，但係又唔使太失望啦，但係又唔使完全唔失望啦，因為嗰個人生係有呢種掙扎。好，所以咧嚟緊咧宣誓來得不易啦，我覺得係一來就1年嘅 ready 啦，二來係都互相有好多陪伴，都有陪伴嘅人，或者有好多人陪伴過去。咁啊，俾少少幾分鐘時間，等阿 Leo 講下佢嘅生活歷程。生活歷程，覺得自己分享其實唔容易嘅。不過我覺得講少少啦，都 ready 咗講嘅嘢啦，都唔係 ready。不過係我覺得係其實阿立嗰時候邀請我今年去。都想我喺團契宣誓啦，咁跟住我嗰日就應該都好多猶豫咯，都唔肯應承啦，因為覺得自己好似都未係一個有晒領袖嘅特質喺當中，或者喺度做。咁我覺得係自己受傷嘅經歷，或者係又唔可以話完全因為我自己舞會嘅時候嘅狀況啦，令到我受傷啦。但係的確係嗰件事裏邊。係有傷痛咯，係咁樣咯，所以就自己都唔係好。阿立追問咗3次啊，定4次啊？佢追問到好長都，跟住我都係話我都未 ready 啊，都唔知點啊。跟住話唔好諗啦，總之你自己答你去唔中意，我都係好似都好猶豫咁講。但係我覺得。上帝好奇妙嘅位就係我喺靈修指導裏邊咧，同埋喺我 send 代禱信俾我啲教會嘅導師嗰時候咧，佢俾咗好多嘅信息我啦。我話係咪信息咧，或者係 confirm 咯？咁我喺靈修指導其實係喺安靜嗰時候見到上帝同我講，佢需要我去上。即係去陪住我一齊啦，去啦就簡單啲就應承啦咁咯。咁跟住記得有次係嗰個導師同我講，上帝呼召人嘅時候唔需要諗啲咩咯，你願意去就去就 OK。咁慢慢再喺上帝當中去成長。咁係咯，咁我覺得我嗰時候唔肯去應承阿立嘅原因，都係其中一樣嘢，就係驚，因為係阿立想我去宣誓，而我就去宣誓啦。咁我就唔係好，即係我覺得咁樣其實係簡單嚟都唔係好事啊！對我對阿立對教會嚟講咁，所以我覺得經歷過上帝嘅 confirm， 我覺得都可以去啦。所以咧不容易啊！去到宣誓嘅一刻，可能都仲有啲掙扎位，但我覺得我哋都學接納或者接受嗰種人生嘅真實。即係所謂 confirm 唔係哇冇晒掙扎啦，人生如果完全冇晒掙扎咧，就會變得不真實。
好，咁咧我哋跟住咧，我哋就係宣誓。咁咧，我哋咧就會見到啦，我哋會有阿燈，咁咧我哋其他嘅阿爪咧就會代替阿莊幫手攞起啲銀燈嘅。咁然後咧，我哋咧就好請阿 Leo 咧會宣誓。咁咧呢個宣誓咧係向住眾嘅，佢向住教會嘅，係向住上帝嘅一個宣誓。咁咧你可以講下呢盞燈嘅意義啦，記唔記得啦？成長啦，有啲樹葉喺度，啲綠色喺度。好，咁呢個時間咧就交俾 Leo 啦。咁我哋已宣誓嘅人咧係陪伴佢一齊去做呢個宣誓。好，我啦，鐘楚浩啦，接受上帝呼召我成為漂流教會嘅領袖。我承諾，我願以愛為先啦，與教會嘅肢體建立關係啦。我對教會不放棄，堅持到底，常存盼望啦。我向教會坦誠面對自己，我用愛心互相包容，活出聖靈果子。求聖靈保守我哋嘅心，直到永永遠遠。咁我哋咧就請阿 Leo 咧嚟到中間啦。咁咧我哋咧少少圍住佢咧，然後我哋請阿林牧師為佢有個祝福啊嘛。咁咧就如果林牧師想嘅講兩句送俾佢都可以。咁咧就我哋會圍繞住佢啦。然後咧你可以咧將你一個祝福嘅手咧放喺佢身上啦，祝福佢。佢係需要好多祝福咧嚟去讓。唔好咁急，慢慢。OK，留咗。咁咧，我哋去祝福佢啦。藉住呢個祝福嘅過程咧，讓佢唔係孤單一個人去承受呢一個上帝嘅呼召，好嘛？我哋請一問。感謝自己嘅主，你將阿鐘創好睇，我哋當中都咧係願意喺當中要去做宣誓嘅做領袖。因為我哋相信你要去做更多嘅服侍，你都咧要加強佢嘅心智，你都要咧係幫助佢，俾佢能夠更多恩賜去服侍。主啊，你係要將佢嘅人生擴展，以至咧佢能有更多空間俾主嚟使用。主啊，你要將佢成為一個更有用或者更有價值嘅器皿喺你嘅手中，嚟到去成為好多人嘅祝福。主啊，願你親自嘅幫助佢。我知道主你一路係喺度引領緊佢嘅路嘅，你更加係引領緊佢嘅心。主啊，你我哋而家將佢交喺主嘅手中，亦都同佢一齊嚟到去願意話我哋一齊去擴展我哋自己，一齊去彼此服侍，我哋一齊去做領袖。主啊，你帶領我哋，主繼續嘅喺呢個嘅生命裏面繼續嘅去使佢俾我哋見到係見證緊一個豐盛嘅生命。好高興嘅，屬於呢個聖名祈禱。阿門。都記得，咁咧仲有一個位喎，大家咧就 keep 住喺度先。咁咧，又係啲搞事嘅師傅真係，呢個咩？喺邊啊？識唔識呢個音樂？我唔識。呢個係一個。我總之着個 Luigi 嗰啲衫過嚟啦。你可以繼續幫佢喺度。呢個頂先先，呢個咧祝福你咧可以發光啊，都繼續成長啊。Hello。好，自己安頓先嚇，唔好喐，着衫啲集㗎啦 ，OK 嘅。就咁得㗎啦。要整個頭咩？係啊，你要頂。孖寶兄弟呢個 game 有冇玩過？我哋叫 Mario Kart。
Mario 兄弟，跟住淨係 Mario 兄弟即係，Mario Kart 啊嘛，匿埋喺佢後邊。即係賽車一嗰個啊。齊影張相。但係你有冇玩過？一齊張相。唔係我年代但係我知係咩咯。但係我有玩類似。好，咁我哋咧影一張相係咪？係啊，大家好嘅啦。請阿我幫你影。 Jackie 嗰邊影，你一齊入嚟咯。一齊影啊！你下面跟住星星，我但係阿哋而家 Jackie 幫佢自拍啦。攞呢部機得咯。用你部機先。好，我哋埋嚟咯喎。李生圍繞住佢咯。李生係廁所。有燈佢咪你嘅爛燈。邊個去咗廁所啊？你生林牧師入啲啊！好光喎，可以坐低好光。係背光。師母嗰度。你高啲係高炒落去得唔得？係啦，佢會減低個光。咁得啦。睇唔睇到啊？定係要你記得 OK 啦，高啲。誒高炒高炒單就唔好夾咁高。係啊，我睇就得㗎啦。但係睇唔到你個細唔細啊？應該要高啲。係是都睇得唔得？睇到嘛？唔係好似少咗我有人喺廁所。唔係好清楚。二三。我近視睇唔到嘛？我未得㗎啦，你博士要出啲個頭，時可能要出啲係啦，再出少少，係呀，再出啲。係好好啦，而家咁樣就阿 Grace 都睇到。好。搞掂可以。呢個哥哥宣誓完啦，呢度可以掛住㗎。你冇成日都係搞呢啲咁嘅嘢。記得發光。係咪要吹熄佢㗎啦？要出色佢哋已經滴到喎，你個頭就我滴識。到通道都係啦。